啱啱完咗聖灰日啦，過到嚟呢度咧就有得試下松屋啊，因為我有朋友講話松屋咧嗰啲牛肉飯好好食，咁同埋我好中意食牛肉飯啦，所以今日咧我第一次嚟啦，又係好多第一次，但係全部都好突然啊，所以我冇帶咪啊，係，但係都好開心啦！依家應該9點零左右啦，都仲食得切，咁而家就可以享用我嘅晚飯。喺呢度啲水咧係任斟嘅喎，我見到佢呢度咧嗰啲蛋咧，同埋即係嗰個溫泉蛋同埋嗰啲肉，真係好正喎，望落去。Yummy。哇！佢呢個牛肉咧係有啲日本酒嘅味道嘅喎，我覺得呢個好味好多，同埋佢啲香，唔知嗰啲係咪葱咧？應該係葱嚟㗎，係葱，佢好多葱。個份量係非常足噶。哇！我唔客氣，我要食埋啲飯睇下睇咩飯先，係日本米嘅呢個。哇！連埋啲蛋最好啊！即係我朋友冇介紹錯。原來呢間係好味啲啊！大滿足啊！呢個真係好開心啊！我食完呢個之後，我諗我以後我都要過嚟呢度食。得啊！好啦，我介紹到呢度先啦，因為實在太肚餓啦。拜拜。食完記得自己擺返去餐盤回收區啦。拜拜。